自以為是。哇，講是非啊！説話的態度好像管教你，一點都不給面子。遇到這種人，要如何去面對呢？又要如何修正自己嘅心呢？嗱，因為呢個問題牽涉到好多樣嘢。如果你自己係佛教徒嘅呢，你要好留意你同人相處係點樣嘅。人之患在好為人師，咩嘢都中意教人哋嘅，以為自己比別人識得多。你未教別人之前呢，你要知道嗰個人係點樣嘅性情嘅先，唔係個個都受你教㗎。你估人哋係你嘅仔女咩？或者你要即係有啲人呢，自己以為自己好識嘢，或者人哋初入門呢，唔知道點樣嘅時候呢，或者確實係佢初嚟呢，你同佢講嘅時候呢，係要好，即係佢哋嘅態度要好令人俾人接受嘅。我知道喺佛門裏邊呢，有好多呢啲令到人哋難接受嘅。有教人嘅時候咧，好似好嚴厲咁啊！或者又話你咁啊，好大罪過啊！你咁即係有乜咁多？喂，咁我咁啫嘛，咁就要咁大罪過？即係你留意咯，唔好樣樣都要教人。咁你要知道菩薩有四攝法噶嘛？邊四攝法啊？布施、利行、同事、愛語啊嘛。布施即係點樣呢？以法施、以財施或者勸喻別人係應該嘅。布施即係俾別人報一個微笑啊，俾別人一個問好啊、問安啊，都係一個布施嚟噶嘛。但係有啲佛教徒佢唔係嘅，板起個面孔，以為自己好識嘅。咁啊呢啲人哋見到你已經驚啦。嗱呢啲呢，可能你哋冇受過訓練啊，即係蹲起個面孔咁唔得㗎，你唔可以咁樣㗎。即係你要布施，愛語係點樣呢？你要講佢聽過中意聽嘅嘢，即係話呢，唔係叫你縱壞佢喎。你講嘅説話要好客氣㗎。如果你唔客氣唔得㗎。即係好似有啲講堂又好，邊度都好，有啲新人嚟做義工嘅呢，咁呢啲你洗得唔乾淨啊，你要再洗過㗎。呢啲咁樣你就好罪過㗎。人哋食咗啲，哇！我洗個碗洗得唔乾淨都有咁大罪過，咁啊即係呢啲呢，你使唔使咁嚴重啊？咁啊好啦，到時咁如果想講多句説話呢，咁啊我又去過嗰個道場呢，嗰個法師呢，就咁話一話我都係唔係好中意，所以我嚟呢度咯咁。你批評四眾國，實衰㗎你咁樣。咁又俾你窒啊！你成日都要窒人哋嘅，有啲人係中意窒人哋㗎，中意話別人㗎。如果人哋唔中意聽嘅説話咧，你唔好講，你要愛語，係佢中意聽嘅説話，你先係講。布施愛語利行咧，就係點樣咧？你要行方便道，佢需要你話俾佢聽就話俾佢聽，人哋唔需要你管佢咧。咁你一定要做人哋個老師。嗱，你呢度要咁要咁。嗱，有啲人大家一齊去做義工嘅，咁啊有啲呢，有兩三個都差唔多喺嗰度噶啦，即係個時間同樣都係咁多噶啦。咁大家喺度做嘅時候呢，嗱，喂，呢度你幫手切啦，你做你嘅，我做我嘅，我做你唔好批評我，我自己做我嘅嘢，你做你嘅嘢咁。哇，好似敵對咁設立一個門戶咁。呢啲呢係你哋通常你啲習慣啊，布施、利行、愛語，仲有同事咧。同事咧就係咧，你唔中意做嗰啲嘢交俾人哋，你中意做嘅嘢你係自己做，咁唔得啊嘛！你要大家同樣做嗰樣嘢先得噶嘛。仲有一樣嘢咧，不單止係居士與居士之間你有咁嘅問題，咁呢啲咧都要視乎嗰個人嘅品性啊，同埋佢個背景。有啲人嘅背景、品性同佢習慣都唔同嘅。有啲人好客氣嘅，有啲人就唔同你客氣嘅。咁你睇情況咯。如果人哋嚟做義工嘅時候，但係如果初嚟嘅時候，你要最好嗰啲當事人呢，如果有義工嚟做義工，你一定要帶下佢先。嗱，譬如我係講堂嘅當事人啦，你哋